間的寒霜，仿似躺於雪地上，煙雨飄散在我臉龐，然後結霜。雨紛紛，我是故鄉，夕陽斜照，風卻是涼。人在遠方，是沒有和唱。也許今天風雨未滅，也許身邊兵荒馬亂，總算心裏血脈仍相連。長河清水在流，我的愛永不休，何年總在追頭，夜裏伴君喝酒，情如手足心口，我心裏的情意長流千秋，與白雪漸變厚。搞乜鬼啊！半夜三更明明白白，唔使瞓咩？二哥，阿仁喺出面打沙包打咗好耐啊！我問佢咩事，佢又唔睬我喎，佢好唔妥啊！你快啲出去睇下啦，快啲啊！喂，快啲啊！我對鞋。喂，究竟發生咩事啫？你講出嚟，大家幫你諗掂佢啊！冇事咧，我都話冇事咯。三哥啊，你睇下你啊，打到雙手紅晒啦！你係咪同阿悠悠嗌咗交嚟啊？喂，做兄弟有咩咪攞出嚟講咯！哎呀，你想點啊？我想學二哥咁啊！由而家開始，每晚練300練到3更半夜。我要做廣東晒拳王，我要出人頭地啊！喂，哎呀，繼續打！你唔打啦嘛？咁唔該你啊，講清楚發生咩事啊！阿媽講得真係好啱。原來個天咧，真係好中意整鬼人。今日係悠悠間學校嘅開放日，我諗住去探佢啦。點知見到佢阿爸阿媽都嚟埋。你知唔知佢阿爸係邊個啊？係榮德啊！小姐飲啲咩？唔使唔該。真係豬乸都識大馬歸巢啊！你都會請我飲咖啡嘅。我細妹同你細佬拍拖，你知㗎嗬？我知。咁唔該，你翻去問下你細佬究竟搞乜鬼啊？同我細妹拍拖拍得好好地，失驚無神送封咁嘅信嚟，我都唔明點解你哋兩個都咁鬼神化㗎？分手都講明理由啊嘛，咩天意弄人啊，有緣無分，我話不明不白就真啦。你知唔知我細妹喊咗成晚啊？你真係想知點解？梗係啦。咁我講件事俾你聽啊。話說1912年咧，咪住先，1912。話說你當我求下你拜下你咩都好啦，你揾一次正經少少得唔得？1912年佢哋兩個都未出世，關佢哋咩事咧？又要問，到我答啦，你又喂夠啦咁我點答啊？你中意講你就講啦。話說1912年咧，有個鐵打師傅叫顧堅成，喺一列由北平開去廣州嘅火車上邊救咗一個人。呢個人咧係前清嘅武狀元，個名叫榮德。咁呢個人咧，因為呢件事咧，兩個咧就做咗兄弟啦，即係個顧堅成同阿榮德做咗兄弟啦。之後咧，呢個榮德就其實阿仁封信咧都錯唔晒嘅，個天有時候中意整鬼人嘅。件事應該唔會係咁㗎。我都估到你唔信㗎啦。講真啦，如果唔係你問起或者為咗悠悠嘅事，我根本唔會講俾你聽。
我信我爹哋嚟廣州嘅時候，曾經喺你哋屋企打過工。我甚至相信你哋屋企幫過佢，但係我真係冇可能相信佢殺咗你哋屋企2個人。其實所有嘢都係你哋自己估嘅啫嘛，冇憑冇據，冇人證，冇物證。我都話咗唔係監你信咯。我返醫院先啦。喂，醫院嗰邊啊！咁我哋仲係咪朋友啊？係，唔單止係朋友。由聽日開始，我決定專心做一件事。咩事啊？揦住扎花，每日喺醫院度追求你，直到追到你為止。等到你唔可以冇咗我之後，就飛咗你，令你生不如死，為父報仇。我真係未見過一個人好似你咁神化㗎。又有同阿仁嘅事，佢哋自己解決啦。係啦，我哋返武館啦，再見。多謝，下次再幫襯啦。晏，今日啲鯽魚咧好新鮮啊，買條翻去試下。好啊，萍姐，我要1條啊。好啊，就呢條啊。好啊。 5毫子啊。好啊。喂，晏啊，今日啲菜好新鮮喎。係咩？咁萍姐，我轉頭翻嚟攞魚啊。好啊。啊，萍姐，幫我燙乾淨啲啊。得。你睇啲菜心條條都好嫩嘅，你睇。俾3斤我啊。哦，3斤啊，好好。 家山呀，北望。你哋做咩啊？熱辣辣！哎呀，你哋做乜啫？仲細咩？你唔記得阿媽細個講過啲咩咩？5兄弟姊妹啊，一定要好似糖黐豆咁嘅。係啊係啊，你唔記得啦？要喊就一齊喊，要笑就一齊笑啊！喂，不如好似細個咁樣上旗那山揾下旗那老祖，旗那武功，呢個好開心手啊！話時話，我哋幾兄弟姊妹咧10幾年冇再遠征呢個旗那山啊！嚇，你唔好咁悶啦！嗱，今次咧帶埋大哥一齊去，劉精良入廚房偷定啲炒米餅。好，好。神神地勁，旗那老祖啊，真係神神地喎！哇，大哥而家先知咩？而家覺得神神地嘅啦。唔係淨止佢一個啊，我哋幾個都係。成日聽佢點紅點綠，又話上咩旗那山揾下旗那老祖，乜早都揾唔到啦嘛！喂，嗰次係慘絕人寰啊！我哋蕩失咗路啊嘛！你知唔知我哋幾點翻到屋企啊？深夜11點，3個骨啊！哇！咁你哋死梗啦，起碼都打成殘廢。咁你錯咯喎！翻到嚟咧，阿媽咪咪嘴咁對住我哋笑啊，就話啦：乜翻嚟啦咩？快啲沖涼瞓覺啦！聽日仲要翻學啊！大哥，跟住戲肉就嚟，我哋幾個除晒衫，搽晒番梘，無端端砰一聲，哇咩事啊？阿媽攞支藤條，係咁啦！你當呢個冒險雞籠啊？11點幾先分，又1路嚟咯！喂，唔好攬住，喂，老二，
老爺，喂，我啱啱記翻起啲嘢啊！我哋細嗰陣時咧，喺屋企度係咪發現個寶藏啊？寶藏？你話時話你講開又係喎，有個寶藏，個寶藏喺廚房度。係啊，喺廚房。唉，你班馬騮啊，半夜三更嘈喧巴閉做咩啫？一謝二謝，牛高馬大講，成班人喺張床做咩啊？小心冧啊！阿媽，大哥啊，記得翻細個啲嘢啊，佢記得我哋一齊揾寶藏啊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同阿老二喺廚房度玩，無意中發現有兩嚿磚頭，敲落啲聲咧同其他磚頭唔同。咁後尾點啊？後尾咧，我同大哥咧就用柴刀撬開嗰兩嚿磚頭，果然發現啦，嗰兩嚿磚頭後邊咧係通空㗎。咁咧我就伸隻手入去摸啦，睇下有冇寶藏啦。啊，手指尖真係摸到啲嘢，凍冰冰喎。會唔會係金條咧？咁使咩點啫？有啲咩凍冰無啦啦會凍冰冰嘅？我點知啫？我想攞出嚟嗰陣時咧，阿媽叫我哋去做功課啦。咁我同老姨咪塞翻個磚頭入去，諗住第二日再攞過咯。點知第二日咧，阿公啊出咗事，後尾大哥做咩拐子佬拐走埋，咁我啊冇心情再理呢件事啦，慢慢都唔記得咗添。廚房都敲暈晒啦，敲到手指都痛埋啦，嚿磚一樣聲啫，阿哥仔。喂，老姨啊，我記得咧以前嘅灶頭唔喺依度嘅，喺依邊嘅喎。係喎，我哋後尾將個灶頭搬咗嚟呢邊㗎，咁即係話咧個灶頭遮住咗啲磚啊。呵，冇計，唯一一個方法，拆。係攞鋤頭，睇住。大家想一想，拆咗個灶頭起翻唔使錢。未起翻個灶頭之前，煮唔到飯出去食飯，唔使錢嘅，啲錢邊個俾啊？係咪你哋俾啊？舅父昌，你係館主，梗係你俾㗎啦。哦，咪搞阿叔，你條友仔啊，神神化化都唔臭米氣嘅。我就話唔臭米氣啫，大哥唔神化啩。喂，我點知有冇燒壞腦啊？喂，舅父昌嚇，你唔記得咗啊？咩啊？入邊啲嘢凍冰冰喎，隨時有20幾條金條入邊㗎。係喎，可能有幾條死屍添啊！嘿，舅父昌，我贊成拆。我都贊成拆，我都贊成拆。好，既然大家咁有決心嘅，我就要歐陽彪跌打武術館個館主決定唔拆。咩啫？做人踏實啲啊嘛！係啦，咁多寶藏收埋喺度啦，出去唔好話俾人聽添嘛，笑大人個口啊！唉，唔得啦，沖涼瞓覺。唉，尋寶㗎，一場歡一場空，擒鬥。大哥，喂，大哥，頭先真掃興我。啊！啲凍冰冰嗰啲咧，乜鬼嘢嚟嘅咧？係嘅。喂，大哥，你聽唔聽到有啲怪聲啊？喂，做咩嘭嘭聲啊？咩事啊？奇景啊！舅父昌入邊咧作緊個灶頭喎。係啊，最奇咧就係阿媽都喺度作緊啊！去睇下，睇快啲！大力啲啦你有把千寒。係啊，我頭先諗起啊，阿爸同我講過嘅，幾年之後咧有一件好貴重嘅嘢俾我嘅。阿媽，嗰啲會唔會係金條啊？仲講揾下？快啲！喂，老姨，係呢兩塊啊！呢兩塊磚頭唔同聲啊！大哥，揾啲嘢叫下佢，老姨，叫。掛心啲先得㗎。唉，係啦。就得啦。嗰邊俾刮。攞。哇！仲有一個。我真係冇大咩死啊！點啊？有啲咩？傳入啲啊！真係凍冰冰喎！
四四方方唔似係金條啊！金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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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金磚。有啊，我見到啦，見到咩咁多？哇！得個盒咋？誒，話唔定裏邊啊，實換晒一嚿嚿銀紙啦！銀紙。呢封咩嚟㗎？歐陽彪，俾阿爸嘅喎。咁呢沓又咩嚟㗎？藥方嚟嘅喎。啊！個死鬼阿爸發咩瘟啫？乜爛鬼藥方啫嘛？使乜病嘢仔病埋佢啊？喂，舅父昌，唔係喎，呢幾張藥方咧有晒蓋印㗎，係清朝太醫院嘅御用藥方嚟嘅喎。清朝啲皇帝嘅玉璽就話啫。啊，總之今次咧大勝唔窮，倒算窮啦。哦，原來呢件事係咁㗎。呢封信咧係個太監寫俾你哋嘅公㗎，因為佢爛賭咧借落嚟嘅公200兩冇得還，所以喺紫禁城入邊咧偷咗呢幾張藥方做抵押，話明2年之內一定嚟攞翻。咁咪死太監啊！做咩唔嚟攞翻啫？搞到你要拆咗爐做，要使錢㗎嘛！喂，舅父昌，呢幾張藥方咧又唔發瘟得晒喎。呢度話呢幾張咧係大內秘方，清朝嘅軍隊去越南打仗嘅時候咧遇到瘟疫，爭啲全軍覆沒啦，全靠呢隻西國正氣丸救翻佢哋咋。九章，啲西國正氣丸咁靈強，我嚟製藥嘅話，發個肥仔水喎。係啊係啊。喂，今次仲唔發達，仲發覺掘到金磚啊！發達啦，發達啦！藥方我收埋先，大志，封信我收埋先。嗱，呢件事咧，你千祈唔好同人講啊，打死都冇講啊，10大酷刑都冇講啊，知唔知啊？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啦。係啦，發啦，你發夢都冇咁早啊！早唞啦，係，瞓覺啊！整埋個爐頭嘅咧，金磚，柯金乖。唉，大聲壞氣啊！阿昌，做咩冤口爛面啊？張藥方假㗎？珍珠都冇咁真啊！我去揾過前清幾個老太醫問過嚟㗎啦，同一個講法。當年黑旗軍打越南嗰陣時咧，真係遇到瘟疫，真係爭啲全軍覆沒，真係俾一隻叫做西國正氣丸醫翻好晒佢哋。呢幾廿年咧，無數嘅人啊，通處揾呢幾張藥方都揾唔到。原來就喺我哋武館嘅廚房嘅灶頭後邊啊！咁你有冇將你嗰張藥方打過價？要做成藥幾多錢啊？梗係有啦！原來呢幾張發瘟藥方啊，樣藥都好貴嘅，要將佢製成藥，起碼10斤8斤咁賣。你哋話10斤麝香幾多錢？10斤犀牛角幾多錢？10斤紅膽幾多錢？呢幾張發瘟藥方歸翻晒你哋，費事累我執條襪帶累身家。你唔識吧？各位，我參加廣東省拳王大賽，你哋支唔支持我？唔係啊嘛，牛精娘，你去爭拳王？阿娘，你唔好發白日夢啦！阿媽，我知道自己以前做咩都唔上心，我亦都知道自己衰乜嘢，一個字懶。二哥，我細個跟你學功夫，你都話我有天分㗎。徐會長想收我做徒弟，我都唔制。我點解要參加廣東省拳王大賽？我要話俾姓榮嗰家人知，唔係佢哋先可以做拳王，唔係佢哋先可以開藥廠。我哋姓顧呢家人呢一代，我哋都得。牛精娘，我第一個支持你。多謝大哥。我哋幾兄弟姊妹，本來最叻個老二，不過可惜又得個咁嘅病。阿仁呢又唔係學武嘅材料，我又未學過功夫，我哋將所有希望擺晒喺你身度。好，如果你唔係3分鐘熱度嘅，如果親自教你，多謝二哥。牛精娘，我都支持你。多謝三哥。我係龍鳳胎嘅家姐，我都會支持你嘅。多謝家姐。仲有我都支持你。多謝人。
好，由聽日開始，我陪你練功夫。雖然我唔係好識，不過有幾分牛力，都捱得幾拳嘅。我做你下把，任打任踢都冇所謂。阿良啊，只要你肯上進，的起心肝做事，無論咩事，不過要做正經事，你阿媽我一定支持你。多謝阿媽，由今日開始，我應承大家，一定會俾心機。好，食飯。好，阿良，食咗未？好，哇，哇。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啦。牛精良，使唔使飲水啊？好，我想練多陣啊。一步攬唔到上天㗎，你唔攰，大家都攰啦。冇所謂喎，我都唔攰。我陪佢啊，練多幾個鐘頭都得。聽唔聽到啊？練多幾個鐘頭都得啊！我冇時間㗎啦，我做拳王啊！係咁，你練多個鐘啦。好，買啲宵夜俾你哋食啊！好，白粥。喂，係咪有先你食啊？幫我買多碗艇仔粥啊！好啊，唔該啊。喂，你班嘢啊，夜媽媽嘈冤巴閉，瞓咗覺俾嘈醒啦。為咗細佬將就下啦。嚟，牛精良，狠啲踢過嚟。好。喂，唔好踢住！哇，大佬，你都幾硬淨嘅喎。頭先牛精良嗰幾句都幾重㗎，你喐都唔喐嘅。其實牛精良咧冇乜力嘅啫。喂，你講咩啊？話我冇乜力，揸實係嘛？好啲啊！嚟啊！嚟多次。唔該。老闆，今晚咩粥靚啊？哦，今晚啲皮蛋瘦肉粥靚啊，整翻碗嚟。咁啊，一碗粥加隻粽啊！哦，好啊。家山呀北望，泪呀泪沾襟，小妹妹相望直到今。家山呀北望，泪呀泪沾襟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姑娘仔你做乜嘢啊？我心諗呢有冇後門㗎？後乜喺嗰邊啊？唔該。家山呀北望，泪呀泪沾襟。小妹妹唱歌，郎奏琴，郎呀赞了诗情。點啊？你使唔使唞陣啊？你要抖陣。大家飲茶。誒，唔該唔該。二哥，你有冇打聽到咧？出年究竟有咩人參加呢個廣東省拳王大賽啊？我淨係知榮萬軍報咗名啫。嚇！榮萬軍咁都報得名，佢啲花拳繡腿嚟嘅啫喎，咁就啱啦！我成日打到佢飛落台，如果佢唔飛落台，我幫佢玩鞋。你咪牙斬斬啦！由榮德咧請咗外江佬嚟教個畜生仔，呢個外江佬我見過㗎，佢對腳幾巴拉沙。哦，光頭嗰個外江佬，我同你哋講啊，無論榮萬軍或者個外江佬點嘢你哋都好，
千祈唔好同佢打，尤其是係你。哇！如果佢踩到上門，唔好話踩到上門啊！就算踩到上心口、踩到上頭殼頂都唔准同佢打。就算扮矮仔、吹銀雞叫救命都唔准同佢打，知唔知？佢話矮仔，我咪唔打咯。我淨係知道啊，家下同我打鼓啊，嗰個晏啊又買幾個鐘頭都未翻嚟㗎。誒，一眼啊！誒，輸嘢啦！唔好意思啊，我驚你哋肚餓嘛，咪諗住快啲跑翻嚟咯。但係唔小心跌親倒瀉晒喎。我翻去買嘅時候佢又閂咗檔。快坐下先啦，咁鬼論盡㗎。你冇整傷啊嘛？冇。喂，橫掂冇買宵夜啦，不如入廚房睇下咩食啊！喂，好啊！喂，炒嘢啊！喂，哇！阿人做咩啊？冇嘢。仲話冇嘢，面青青，手都震晒啦。大哥啊，我頭先見到個外江佬啊，成日同榮萬君一齊嗰個咧。佢做咩啊？佢想侮辱你啊？唔係，佢成日跟住我咯，又喺我後邊唱歌，我唔知佢想點啊。佢跟過我2次啦。我同老二商量下點做。啊，冇啊冇！你唔好話俾佢哋聽啊！我唔想佢哋擔心啊。牛精娘啱啱先至發奮做人，我唔想佢分心啊。咁點得啊？咁佢有冇做過啲咩？你話俾佢哋聽，就算真係報警拉佢，咁又點？都唔知告佢啲咩啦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小心啲噶啦。我咁啱冇乜嘢做，我會多啲留喺武館，去少啲人少嘅地方。好啦，嗱，如果你要去街咧，你同我講，我同你一齊去啊。嚟食嘢。阿仁啊，我真係對你好失望啊！分手咁大件事，你寫俾我嗰封信得2句說話，天意弄人，有緣無分。依家約到你出嚟，你又係得呢2句說話，我真係覺得你一啲勇氣都冇㗎。你究竟係咪男人嚟㗎？依家你想同我喺翻埋一齊，我都唔會啊！阿仁啊，你話俾我知究竟咩原因啊？你係咪覺得對唔住牛真娘啊？關你咩事喎？你都冇叫佢長腳。我同你講過好多次，我根本從來就冇中意過佢。點解依家要因為佢而令到我哋分開？根本就唔關牛精娘事，佢都唔知對我哋幾好啊！佢一啲都冇怪過我哋啊！咁究竟係咩原因啊？你話俾我知啦！你真係想知道咩原因？係。林師傅啊，我喺徐會長度攞咗今次參賽嘅名單，你參場啊！正所謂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。咦，顧宇良，佢話參加比賽，唔好笑死人啦！邊個嚟㗎？呢個打歪尾，上次你調戲嗰個姑娘嘅細佬咯。哦，係喎。佢跟咩師傅學咩功夫啊？應該就係跟佢嘅哥顧宇堂。佢顧宇堂以前都威過㗎，但係而家扯蝦攞一名，得一招大馬歸曹。大馬歸曹。係啦，阿爸，師傅話呢排狀態好好喎，有佢6、7成功力。係咩？係啊。呢輪踢收得太多啦吧？我想揾個真人試下。我話俾你聽，千祈唔好，突然間搞出人命。媽咪，你阻住我啦！有啲嘢要問爹哋啊！佢哋亂入嘅啫，你唔好阻住你爹哋同譚師傅傾偈啦，乖，出去啦，出去。爹哋，我有啲嘢要問你啊！譚師傅啊，我個女話想同我傾下偈喎。爹哋，有人話我知你20幾年前殺咗一個教頭叫歐陽彪，殺埋佢老婆，仲搞到佢女婿失咗蹤。唔係啊，個女人係癲㗎。20幾年前佢屋企俾人打劫啊，仲死咗2個人添。後尾唔知因咩事，佢老公又失埋蹤，咁佢刺激得滯，咁咪癲咗咯。我聽啲警察講話，打劫佢屋企嗰啲係外省人嚟㗎，所以佢見到外省人咧就話人係殺人兇手。咁你爹哋喺外省翻嚟㗎嘛？咁佢咪話你爹哋係殺人兇手咯？呢件事真係咁簡單？唔通你認為你爹哋會做啲咁嘅事咩？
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爹哋啊，唔知幾大方，一啲都冇嬲佢哋，仲成日咧拎啲錢去幫佢哋，都冇嬲過佢。佢屋企咧發喪打齋嗰啲錢都係你爹哋俾嘅。當時啊，所有報紙都有賣㗎，連廣州武術界所有啲人都知嘅。做咩啊？你仲唔信啊？你可以問下徐會長同埋邱局長㗎。媽咪，你真係冇講大話？虧你問得出呢一個問題。你躝上房，攞個枕頭攝高諗下，聽日早餐嘅時候話俾我聽，你坐喺邊？去啦，去啦。阿德，對唔住啊，我冇好好地睇住柔柔，不過我以後會㗎啦，我會打少啲麻雀，睇緊啲佢。媽，關你咩事啫？個癲婆搞唔到老豆，我揾個仔搞個妹咯。佢哋唔見棺材唔流眼淚㗎。好食。三哥唔好咁啦，大丈夫何患無妻？你依家應該跌埋心水，同我幫阿大哥同二哥手搞好間武館佢。到我啊做咗廣東省拳王之後啊，我哋再搞大啲，同阿大哥佢哋開間藥廠。到時啊，我哋咁富貴，大把靚女啊跟住我哋啦，幾好嘅都有，排到海珠橋啊，多到跌落海啊！我明㗎啦，牛精良。三哥，我都係過來人，你而家嘅心情我都好明白。只不過有陣時人嘅嘢你都知啦，講就叻，做就……喂，唔係啦，三哥，一句説話，你哋兩個係咪真心相愛嘅先？唔答即係啦。嗱，咁上一代嘅嘢冇理由影響我哋下一代㗎嘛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又講啱咗啦，大哥同二哥唔會咁盟塞棒打鴛鴦㗎。哼，咁就得啦，我牛精良第一個出嚟支持你。喂，牛精良，不如走啦！怕咩啊？坐低食埋碗飯，佢打我啊！牛精良，夠啦，冇理佢哋啊！走啦，放開我！你記得二哥同我哋講緊啲乜嘢啊？就算踩到上門口，踩到上心口，踩到上頭，我頂都要忍啊！要你忍啊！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傻仔，咩啊？牛精良，唔好打啦！再行開！喂，忍！唔使陪我啦，有一日光日白，街市有咁多人喎，買餸啫嘛，你返武館啦。得啦。阿眼，你兩個兄弟喺茶居同人打交啊！車仔佬好硬淨啊，心口好似鋼板咁啊！坐低先啊！你講我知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無端做乜大哥會受傷㗎？頭先我哋喺茶居嗰度遇到阿榮萬軍打起上嚟喎，大佬為咗救我哋，俾佢踢咗腳啊！大哥你傷得好嚴重啊！阿娟，二哥阿媽佢哋喺邊啊？有個病人跌斷咗大髀骨，二哥同埋阿媽去成家個出診啦。二哥你有冇事啊？算啦有冇事啊？你搞咩啊啫？二哥早講咗，榮萬軍嗰對腳好犀利，千叮萬囑你唔好惹佢，你硬係唔聽話嘅。
係阿娟啊，唔關佢哋事噶。好，喂，阿仁啊，快啲攞2包田七粉開水俾阿大哥飲啊！喂，打孖啦！攞支田七粉，快啲！係啊，大哥我幫你裝好唔好？係啊，唔使。大哥，我成日揾阿媽翻嚟。係啊，唔使去啦，我頂得住啊。點得㗎？屋企做跌打做咁耐，我未曾見過一個病人嘅瘀傷，打得咁緊要，你仲話冇事喎？哎呀，我話冇事就冇事啦。我喺雲浮做咕喱嗰陣時啊，同人打交爭生意，傷我今次都試過啦。最緊要冇斷骨啫，啲魚好快晒。大哥幫你捽一捽啦。咁樣我話得就得啦。嗱，我話佢哋知啊，唔好話俾阿媽聽啊。我哋啲牛龜咁大隻啦，喺外邊發生啲咩事咧，我哋自己受翻佢。總之唔好俾阿媽知道，佢啲仔女又俾姓名嗰家啲人恰。大哥驚你有內傷啊！大哥飲咗啲酒得咯。嗱，我而家大啖啲索氣都冇之前咁揞住，我條牛命嚟㗎，冇咁易死嘅。大哥，我飲咗啲田七粉先啦。係啦，好啦，我怕咗你哋啦。嗱，只得咁啦。今晚等阿媽唔喺度，我叫阿老姨幫我睇過啦。咁得未啊？喂！哇！原來嗰幾張藥方啊係寶嚟㗎。我有個結拜大佬啊，去完雲南翻嚟咧，乜惹埋咩怪病，總之咧就上吐就下屙，搞10幾日啦，都醫唔翻好啊！結果我哋照單執藥，整去劑西國正氣丸佢嘆下，哇！巴拉沙3劑啊，3劑龍精虎猛，一老虎仔打死幾隻啊！打句問句啦，我都信咧，呢幾張藥方真係好靚嘅。如果唔係好嘢啊，阿爸點會好似收仔咁收啊？喂，就打句問句啦嚇，喂，你咁樣得唔得啦嚇？嗱，我哋初頭咧，大家唔好大上頭先嚇，當手作仔玩下，家爺仔乸總動員，山寨仔式咁經營藥廠，老闆又係我哋，夥計係我哋，嗱，楚咧，淨係搞隻西國正氣丸先，搞得好啦，先發大佢嚟搞，咁好唔好咧嚇？即係再打句問句啊！你諗清楚先啦，你啲嘢啊5時巴6時變嘅。喂，唔係喎，老爺，我贊成喎。嗱，口槍啊，我乜都唔得嘅，我淨係捱得嘅啫。總之咧，以後有啲咩粗重嘢咧，就包喺我身上。總之我哋要為呢頭家爭翻啖氣，唔好再俾人恰。嗱，阿張呢番説話咧就講得啱啦，大志，不嬲我同你想啊，為阿爸同埋佢哋洗雪塵圈噶嘛。喂！呢個世界係咁嘅喎，窮人講嘢冇人聽嘅喎，想人聽你講嘢，自己打出頭啦，知唔知啊？大哥，冇乜嘢，我鼻血啫，我唔識啊，你哋慢慢。二哥，大哥心口仲有榮萬軍一嚿，你快啲救佢啊！嚇，傷得咁重都唔送去醫院，你哋唔話俾我聽？大哥唔俾我哋講啊！唔係啊，佢食咗2包田七粉，話好咗好多㗎啦。你掂咗跌價師傅㗎，送大哥醫院啊！快啲嚟啊！等我嚟啦！快啲救我仔！快啲救我仔！乜嘢事？你個中山細佬踢到我大哥嘔血，如果佢有咩事，我一定為你試問。幫佢收單話事。放咩啊？快啲啊！點啊，黃醫生？大哥佢點啊？佢已經醒翻啦，你哋可以入去睇佢。唔該，唔該，黃醫生。大哥，大哥，你見點啊？冇嘢。邱日女士啊，其實你個仔傷得好嚴重，佢裂咗2條肋骨，仲有大量內出血。不過你都唔使咁擔心嘅，我哋已經幫佢輸咗血㗎，應該唔會有啲咩生命危險。咁我翻出去先啦。唔該晒，醫生。唔該晒，醫生。大哥對唔住啊。堂哥仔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啫？譚師傅，我用咁高嘅價錢請你翻嚟教我個仔，又用咁大筆錢喺監獄度搞你出嚟，你令我好失望噃。你上一次同我講，我個仔對腳嘅功夫有你7、8成，你氹得我好開心噃。我嗰招穿心腿已經兜心口踢埋個車仔佬度㗎啦，佢竟然咩事都冇喎，大搖大擺行出個酒樓喎。嗱，徒弟仔，
你咁講即係話師傅講大話？喂，咩事啊？你係咪同嗰個故意將個人打過交嚟啊？係，我哋切磋下武功啫嘛。切磋？爹哋啊，你知唔知細佬差啲做一殺人兇手啊？佢嗰隻咁嘅腳，踢斷人哋2條肋骨，搞到人哋大量內出血。好彩人哋身體比普通人好啫，如果唔係真係未必救得翻㗎。你仲笑得出你有冇人性㗎？你差啲嫁出人命啊！子晴，呢件事我知道㗎啦，我會同佢講，叫佢以後唔好咁魯莽，你放心。點啊，徒弟仔？師傅有冇講大話？有冇將啲功夫收埋喺三袖籠度唔教你啊？師傅，我咁驚，我都係唔想丟你架啫。穿心腿我試咗啦，但我隻腳就越嚟越痕。破石腿、霹靂腿我都想試下喎。你想揾人試腳啫，揾嗰個咩啊？牛精良啊！佢？如果你對腳真係練到十足火候嘅，上到擂台根本就冇人係你對手。怕就怕嗰招大馬歸曹。1年，我相信呢1年裏邊嗰個咩啊，顧雨堂一定會催谷佢細佬呢一招。行君，係咪阿奕俾嗰個拉車仔啊踢暈咗？而家點？佢冇事啊？點解咁問呢？你叫佢呢一輪唔好出街。揾個醫生就話佢個腦受咗震盪，將來就會痴呆，叫姓顧嘅賠佢2000蚊湯藥費啊！總之將件事越搞得大就越好，我要令到姓顧嗰一家人唔可以喺廣州立足。明白，我而家即刻做。唔使而家，等聽日雞尾酒會之後啦。小心啊！喂，阿媽，你冇嘢嘛？行到中下咁嘅。冇，我有啲感冒啫。坐低先，快啲坐低先。斟杯茶得。好。二哥，我使唔使入去攞啲哮喘藥俾你啊？唔使。阿仁啊！又有？你做咩嚟我哋屋企啊？我嚟去通知你哋，要小心啲啊！我偷聽到爹哋吩咐阿哥，作個藉口話你哋打傷咗阿哥手下，要你哋賠2000蚊湯藥費啊！目的就係揾牛精良試腳，務求令到你哋唔可以再喺廣州度立足啊！人獨自難的看想，仿似躺於雪地上，煙雨飄散在我臉龐，然後結霜。雨紛紛，我思故鄉，夕陽斜照，風卻是涼。人在遠方，漸沒有和唱。也許今天風雨未滅，也許身邊兵荒馬亂，總算心裏血脈仍相連。長河清水。